開始。好，大家好，另位健身學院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好開心邀請到我哋學員阿 Ben。咁啊，今日上到嚟，阿 Ben 係幾多號上嚟玩健身嘅5月4號開始。？5月4號。咁今日係18號，係啦。咁阿 Ben total 到而家減咗幾多磅？本身我嚟嘅時候磅咧就100 kg 啱啱好。咁而家咧就94 kg。即係減咗6 kg，差唔多13磅。13磅。咁但我想知啦，嗱你想上嚟修身啦，咁點解你之前你唔考慮選擇出面啲大場啊，或者好似啲比較設施靚啲嘅地方咧？唔係，基本上 join 過嘅，例如California 啦、Waterfall 啦都 join 過嘅。咁 California 嗰時咧就係 join 完佢冇人跟，冇人提你咁多嘢，諸如此類咁樣，淨係同你講話喂奶粉咁樣，跟住話喂 burn 啦，食佢就 burn 嘅你啲嘢咁樣，咁 burn 完之後就 burn 咗我啲錢咯，如果有冇人真係教你嘅？係啦，就係佢嗱舉啊，跟住舉到咁上下就停咗啦。你去唔到咩？咁去唔到㗎啦。咁跟住去 Waterfall 咁都有人要跟下嘅，但係始終佢都係講緊唔會話鬥住你上，即係有啲嘢係當你嘅動作你做唔到，去唔到嗰下，就 feel 到真係去唔到㗎啦嘛。即係佢每一個真係有編排嘅課程咁樣去幫你。佢實話編排。純粹係望住你去。係啊，即係話嗱撳低啲，即係同你講話靠自己力，明。咁但係有時啲嘢真係去唔到嗰下，咁你撳到落去，我可以 hold 到，爭好遠。咁呢個出嚟個成效就唔好啦。冇成效添。我記得你初出嚟咧，你話出面有啲教練直頭係教你用藥物係咪啊？係啊，即係總之佢話食啲咩話增肌，食啲咩話幫你 burn fat 咁樣。問題係講下增肌食完嗰啲藥再食奶粉，咁變咗係啊，啲肉去得好似好快，但係問題佢都幫唔到你操，咁咪撳晒咯。嗱，所以咧阿 Ben 嗰個情況咧，其實咧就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咧，佢唔係想話俾大家聽邊間唔好，我哋佢唔係真係啲人同佢 train 嗰陣時咧，係把口講多過真係幫佢引啲力出嚟。最主要而家我哋講呢點，因為點解操嘢重唔重好緊要？點為重唔重咧？大家都舉緊20磅係好輕，但係佢做到6、7下。做唔到，明明可以，你引一引佢少少力，可以做到12下嘅，跟住佢就有效。但係冇出邊有好多都係你自己做啦，繼續你自己嗌埋去嗱，有自己力啊嗱，佢不斷喺側邊自己講，唔親身去鬥住佢，用自己教練嘅技術去引佢啲力出嚟。因為你引到佢啲力出嚟，佢肌肉一收緊一拉緊，加埋佢做大量運動啊、飲食啊，佢啲脂肪咧就會去，啲肌肉又會生。咁變咗好多嘢佢哋做唔到啊！佢哋唔識做，一來可能佢未必肯付出啦，二來佢自己都未必識，因為佢讀個教練牌可能幾個月，佢唔懂。所以咧，阿 Ben 嘅情況就係佢哋都嚟咗之後，佢而家幾日已經10日8日已經減咗10幾磅。我好有信心同佢減幾廿磅，我冇問題嘅。所以我而家拍定先。咁到時咧，佢成功咗，或者佢未成功，我支持又都會再繼續拍，希望佢嘅成績得以見證。咁我都好多謝阿 Ben 咧，即係佢講翻嗰啲佢自己嘅經歷，佢玩過幾間場嘅經歷，佢個話俾你聽，點解我唔成功就係因為我操嘢嗰陣時，佢根本就去唔盡，佢根本就冇辦法去到，佢自己都知道去唔盡，但係人哋又幫唔到佢。去得盡，做得個技巧同埋有個架構訓練係好緊要。跟住點樣訓練，我仲會有方法去同佢慢慢執。但係你俾啲時間我，要幾個月嘅，冇可能冇人。你啲咩1個月包退，即係有啲人又話1個月包咩冇，嗰啲好難嘅。你一定要玩健身，你俾幾個月時間，唔使玩幾年嘅，唔使入會幾年，唔使訓練幾年。但係你連幾個月你都唔想付出嘅咧，好難成功，好唔好？唔該晒你 Ben，好唔該晒。好啊。